Hello，各位，歡迎嚟到三個小生愛回家。冇錯，呢個 setting 又係隔一排先出現一次，又係要等到尤其是我要翻嚟周圍飛，阿 Jo 又係啱啱喺個唱歌訓練等等嘅之間一個空隙位置。唔係咁前一排就真係各有各忙嘅，係嚇咁。不過依家即係叫做中間嗰段時間夾到嘅，咁啊係不如過嚟我呢度就容易啲安排啦，係各方面嘅嘢咁，同埋即係始終都希望出嚟嗰個，尤其是個聲嘅效果係好靚好 OK 靚啦，每次嚟都係一個升級，差唔多噶啦，差唔多噶啦。咁我哋嗱，呢次其實我哋夾到時間，咁就係有幾個 topic 所以都會想講下嘅。嚇，我諗第一個 topic 就係都係關你嗰啲可能器材啊、唱歌事啦，就係因為呢排你應該我所知就有好多唔同嘅 show，其好多唔同嘅實 event 都係啊，講緊呢3個月到嘅時間咧，其實都真係呢幾年，我諗真係由呢個唱歌開始，一路到而家都有一啲嘅新嘅嘗試，一啲唔同嘅嘢。啱啊，咁啊轉頭同大家慢慢講下，因為由興趣變成開始有少少真銀揾到喎。咁啊，anyway，節目開始之前啦，都係記住訂閱、分享、點讚，三個小生愛回家，出發啦，阿 Jo，Let's Let's go！前言講咗啦，嗯呢次又講下因為好多朋友其實我哋都係老生常談講咗好多次嘅，就係你嚟到加拿大好多時就係你揾食辛苦啦。咁揾食之餘嘅，我知道其實好多朋友都係要慢慢培養自己嘅興趣。其實我覺得呢樣嘢幾緊要嘅，因為尤其是你喺呢一度各方面嘅嘢唔好講先啦。咁但係如果你有你自己興趣，係同埋你識到一班興趣同你相約興趣嘅朋友咧，咁你即係成個世界都好唔同。係，因為好多朋友就係譬如話，我知道我呢排嘅興趣係咩咧？去打 pickleball。咁我相信亦都好多我哋嘅年紀嘅朋友都打嘅。係啦，咁啊，譬如我叫我個女打，我女就唔睬我嘅。佢哎呀，爸爸你打親老人運動係咪覺得？係啊，咁啊變咗，譬如你咧就好明顯就係咁耐呢幾年，即係留意我個台嘅朋友都知道咧，就唱歌啦。咁過往都係可能會係自己可能自己錄下片唱下歌啊，又或者可能間唔中有啲我哋叫 live 喺我哋嘅Facebook 啊或者 YouTube live 去播啦。但我想知道呢幾個月有幾大嘅突破？都大嘅。首先就講頭先你講嗰樣嘢啦，即係將興趣當做一個part time 嘅一個工作啦。咁其實依家係嘅。咁我咁講緊今年年頭嗰陣時啦，咁就都係 through 玩音樂嘅朋友，咁就問我有興趣去試，因為本地嘅有幾間嘅比較大啲嘅酒樓咧，其實佢哋喺 weekday 嘅夜晚黑咧，佢哋都有一啲類似佢哋叫 disco night 啦，disco 咁樣夜總會咁啦。你係酒樓歌手，酒樓嘅酒廊歌手。OK。咁其實個形式就係佢嗰晚佢都係跳一啲叫做ballroom dancing 嘅，即係嗰啲 cha-cha、rumba 咁嗰啲。咁即係你講得跳舞嘅，你一定要需要音樂啦。咁你需要音樂嘅話，你就需要一個 live band 嘅一個 performance。咁就係早幾個月啦，年頭嗰陣時，咁有 through 一個唱歌嘅朋友，咁佢係幫酒樓嗰度都唔係物色人選嘅，因為其實佢呢個咁嘅形式都 run 咗好耐㗎。咁啱就即係可能有啲調動上，佢想揾個男士嚇。咁因為其實本地嗰個 market 咧，其實暫時唱嘅都係女士居多。OK 嚇，咁所以想揾個男士。咁當然你話揾太後生嘅，佢又唔會騷你啦。太後生嘅呢一啲真係要中年好聲音喎。都要㗎，因為係啊，你無論你唱嗰啲歌，即係當然我可以唱翻自己啲中意嘅。咁但係可能開始嗰陣時，你去玩呢樣嘢，咁你唱嗰啲歌就會可能比較經典啲啦。咁同埋嗰個 audience 其實都會比較年長啲嘅。咁就去試咯。咁其實都試咗，我諗都有2-3次嘅。因為酒樓都要睇下你，即係佢recommend 啫。咁佢都要睇下你，第一你即係得唔得啦，同埋即係啲
下邊啲觀眾啲熟客即係反應係點？咁啊試咗2-3次，咁就真係 OK 啦，咁就開始即係傾即係 regular 咁樣做啦，咁就係咯，每個禮拜有一晚嘅週日週一係啦，週一每個星期一係每個星期一嘅夜晚黑就會去嗰度唱大約個零鐘頭。加拿大嘅朋友如果有興趣捧下場嘅，咁的而且確可以星期一晚，咁到時線下問阿 Jo 係咯個地點啦，係咯，咁啊係咯，即係叫做 regular 啦，咁就真係有呢一個live band 嘅咁樣揾真銀㗎啦喎，幫補下啦，即係將呢個即係將呢個興趣變成真係有少少叫做收入嘅成分啦，跟住都幫補下買下啲器材啦，係啦，其實唔使俾人鬧啦。其實最中意呢樣嘢嘅，即係變咗你真係有啲器材 upgrade 嗰陣時，你都理直氣壯啲啦。咁啊呢句真啊！如果唔係就係咁出，而家都起碼有少少入啦。係啦，咁其實都好嘅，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就真係將自己嗰個興趣就變咗一樣自己中意嘅嘢，就又有幫補少少。咁但係最主要就係因為自己係中意唱歌嘅，咁就將呢樣嘢就可以少少可以夢成真咁樣啦。咁當然即係都需要啲時間去 adjust 㗎，因為佢 live band 啦，第一咁又同唱卡拉 OK 又好唔同，咁同埋佢因為始終都係嗰啲叫做ballroom 咁嗰啲時代曲啊，或者你要應翻嗰個拍子啊，嗰個各方面咧，其實都需要啲時間去 adjust 翻。係即係唔容易，同埋因為好多時朋友就係話我要去玩自己興趣，譬如可能有啲朋友玩車，玩相機，玩器材音響等等啦，或者咩運動都好，其實好多時就係咁倒水咁倒。係啦，當然可能朋友愛玩影相嘅，可能有啲相好靚可以賣到錢咁 OK， 咁會有。咁但係即係唱歌就係其中一個，我就覺得咦，阿 Jo 係我覺得係都做得幾好。就係你起碼唱，譬如你諗下支咪，你諗下，但係呢支佢特別揾人噴翻支係 personalize 嘅藍色嘅咪，咁呢啲全部所有嘢都係成本嚟嘅。咁但係而家 so happy 緊，慢慢一步一步咁樣。都用咗，我諗都呢幾年都5-6年嘅啦喎，慢慢都有㗎啦，起座第5-6年㗎啦，係啊，咁所以呢樣嘢其實即係我覺得將真係最開頭再開頭講緊係 Covid 嗰陣時，有冇嘢做嚇，咁你咪唱下歌咯嚇，自己唱下歌，自己自娛又好咩都好啦，咁慢慢即係都發展到有一啲嘢出到嚟喎，咁都幾開心嘅。即係如果中意唱歌嘅朋友，亦都諗下條路點樣走嘅時候，不妨亦都可以同阿 Jo 去交流一下。嗱，除咗你話定期每一個星期嘅一個嘅 routine 嘅一個走樓走廊嘅一個駐場之外，其實應該係你上個禮拜係咪有一個 event？係啊，幾特別喎個 event 都。呢個 event 其實都對我幾有意義嚇，因為其一就係因為呢個 event 係點樣形成嘅咧？就係亦都係同唱歌有關啦。咁可能你都會記得啦。我喺2年前咧，我參加咗一個本地嘅歌唱比賽。咁其實嗰個係有啲似取材於呢一個中年好聲音嘅嚇。咁嗰個比賽參加嘅朋友仔嘅年紀咧，都會係中年或以上啦。就講緊都係同香港一樣，35歲以上。咁2年前就識咗一班叫戰友啦嚇。咁都因為興趣關係，咁所以就算比賽完之後，咁都會大家有機會去聚會。咁亦都會一齊唱下歌啦嚇，唱下 K 啊咁樣啦。咁今年年頭嗰陣時啦，又係啦。咁大家比較熟絡嗰幾個咧，咁就開始大家 brainstorming 下，即係睇下會唔會做啲嘢係即係有個紀念價值嘅好啊，咩都好啦。即係亦都係希望想睇下嗰個反應係點嘅。咁就膽粗粗啦！嗰陣時有 total 我哋有6位係參加比賽嘅嗰啲朋友仔，咁就由開始諗呢個 concept，開始諗個名，開始揾場地，開始諗好啦場地，譬如話我哋定咗，咁我哋上次就去New West 嗰度有間賭場啦，裏邊有一個 performance hall 嘅，有食嘢嘅，咁我哋 finalize 咗場地啦，咁我哋就開始諗。嗰個 song list 啦，因為你唔係一個人演唱會啦，你有6個人，咁你6個人可能都有佢自己唔同嘅風格，譬如話佢中意唱邊個歌手邊個成嘅，咁又要諗究竟係
應該係一啲快歌啊，定係慢歌咧？因為其實你如果全部係慢嘅，咁你又可能感覺上好似比較悶啲。係。咁所以其實我哋喺砌嗰個 run down 嗰陣時咧，都花咗時間。咁同埋都公平啦，即係每位歌手可能都係唱若干首3-4首、4-5首咁啦。咁有啲可能合唱咁樣。咁所以即係喺個過程裏邊咧，就都學曉咗一啲即係叫做可能係個 program 嘅一個 setting。好認真喎，好認真成個演唱會咁好似咁諗喎。Exactly。歌單 book，因為呢個係要買飛入場嘅一個 event 嚟。咁但係其實我哋喺呢個 group 裏邊就好彩啊，因為我哋有一位朋友仔咧，其實佢好犀利啊，佢上年開咗佢自己嘅個人演唱會，所以佢喺溫哥華即係細細㗎啦，即係唔係話紅館嗰啲啦。咁但係佢就因為有呢一個經驗咧，所以佢喺成個籌劃過程裏邊咧，佢都會帶咗一個 leading 嘅作用，即係變咗我哋係啦。咁我哋就變咗會即係啲嘢會順好多咯。咁我哋唔係播啲 background music 嘅，我哋係即係揾 musician。咁嗰度咧，我哋又有另外一位朋友咧，就同一啲本地一啲比較後生啲嘅 musician 咧，就有啲 connection。咁就大家傾下，咁佢哋有興趣咁樣玩。咁所以成件事其實係同你香港好邊度好，你搞一個演唱會咧係冇分別嘅。即係呢樣嘢係我諗我哋自己本身學到嘢喎，係學到好多嘢。咁同埋就都因為我哋啲嘢定好晒啦。咁我哋當然我哋自己要去練啦嚇。我哋自己未同嗰隊 band 夾之前，因為其實成個過程就係當你3-4個月之前，咁你定咗個歌單或者嗰陣時已經80%已經你知道唱啲咩歌啦。OK。咁你要俾隊 band 知，band 佢哋都會做一啲好犀利嘅，佢哋都會做一啲歌譜，就係俾譬如話彈琴嗰個佢份譜，彈吉他、彈 bass、打鼓嗰個咁樣，即係佢哋自己都會佢哋練。咁我哋作為歌手咧，我哋亦都會即係我哋唱 K 咁樣練啦。咁但係最終咧，我哋都會都喺真係嗰個演唱會之前嘅。我諗 at least 1個月啦，咁我哋可能每個禮拜都要去個 studio 嗰度，真係大家去練，因為呢樣嘢就係要 make sure 第一，同嗰個 band 係夾到啦，同埋就都要 make sure 係 run 到 smooth 嘅，即係我哋有2次咧，我哋 total 3次，頭2次咧就係因為我哋成個演唱會咧，我哋分咗2 part 嘅，咁啊第一次練嗰時就練第一 part 嗰啲歌啦，10零首。第二次練咧就 second half 嗰10零首歌，咁跟住第3次練咧就成個 full rundown 啦，第一首唱到最尾嗰首啦，咁就睇下練嗰陣時有啲乜嘢可能真係要大家夾咗之後先至係嗰啲 musician 同埋個歌手夾咗之後先至有啲嘢可以夾到出嚟咁樣，咁就同埋我哋都頭先你講賣飛啦，咁我哋即係其實都需要叫做孭飛嘅嚇，咁因為因為始終都係一個成本喺度啦，咁所以其實都我哋都叫好彩，今次都賣晒，嚇，咁所以喺我哋其實個演唱會實行之前，大概1個月之前咧已經知道係已經座無虛席噶啦，咁所以就好安心咁樣去練啦，咁啊準備啦，咁即係成個過程係。我相信真係，如果繼續喺香港冇過嚟嘅話咧，根本唔會有機會做到呢件事。絕對啊！暗戀你咯喂，好嘛？往後啦，都有啲朋友俾翻啲 comment 我哋，咁都即係有幾個 comment 我聽到都話真係近年可能係溫哥華叫做一個搞得唔錯嘅一個演唱會。佢首先恭喜晒啊！多謝先啦。咁嗱，其實我相信應該唔係得遲嘅，我相信其實不久將來可能你都會繼續可能揾唔同嘅 partner 一齊 mix 或者同原班人馬啦，我唔知啦。咁可能都會搞多即係多啲唔同類型嘅嘢啦。但唱歌有關啦。係冇錯。係啦。咁
各位觀眾，如果譬如你到時真係有興趣，我諗我到時喺呢個台度會講多啲，咁啊大家到時啊支持阿 Jo 啦。咁一個好好嘅一個經驗分享嚟嘅，因為我知道其實阿 Jo 應該仲有其他嘅 radio 係嘛？會唔會有啲？嗱 radio 呢個又係今年發生嘅，咁其實依家都差唔多3個月到啦，做咗又係差唔多嗰段時間喎。因為我哋之前咧，其實我哋嘅 show 其實都係喺本地 radio 有播過啦，係1320啦。咁其實1320咁嗰陣時都識咗一啲裏邊嘅一啲仲做緊 DJ。咁就係咯，有一日就有一個 DJ 佢就即係同我聯絡，咁佢話你有冇興趣喺我自己本身嗰個節目裏邊，其中有一個 segment 裏邊做我哋嘅嘉賓 DJ 啊咁樣。咁開頭嗰陣時我都諗下先啦，因為佢係講飲食咁樣。咁其實食就我唔算我強項嚇，咁但係。佢嘅鼓勵就話唔緊要㗎，幾經驗咯，幾經驗唔緊要嘅，即係因為你每個人都會食嘢啦。唔怪上次你手打檸檬茶啦，係嗰段我記得。係啊，咁所以其實就變咗依家亦都係啦。除咗唱歌嗰度之外，咁每個星期都會有一個 segment 嘅時間咧，就係我同呢位主持去傾談一啲同食有關係嘅嘢咯。OK， 唔該你而家咧咁難捉住阿 Jo 真係好難啊！你諗下正職係。跟住駐場歌手，跟住間唔中搞 event， 再加埋 radio， 係啊，大忙人啊！真係忙，不過好充實，同埋都係做緊自己好中意嘅嘢咯。非常好，咁嗰個適應各方面應該搞掂晒啦，冇問題。咁多年都 OK。咁啊嗱，今日啊時間所限啦，咁啊下次有機會咧，譬如你有其他新嘅 event 咧，不妨同大家再分享下。OK，好冇？咁啊節目完之前都係記住訂閱、分享、點讚，3個小新愛回家，下次再傾啊，拜拜。